Hello，我係阿 Cat，咁今日咧會去行下 South Bank 呢個區嘅。South Bank 其實係黐住墨爾本市中心嘅，咁所以佢係幾方便嘅呢個區嚟嘅。區入邊算係好多商業大廈，不過佢東南面嘅部分咧都算係旺中帶靜，行落去咧幾舒服嘅。咁而家就帶大家去行下啦。呢個區嘅主要公共交通工具係電車，區入邊咧係冇火車站嘅。不過其實佢係黐住市中心其中一個最大嘅火車站嘅，一陣間會 show 俾大家睇。我落車嘅地方咧係 South Bank 同埋隔離嗰個區 South Wharf 嘅交界。呢條馬路就啱啱分開咗兩個區嘅。Melbourne 嘅會展啦，同埋執平貨嘅 DFO 都喺對面呢一個區入邊嘅。遲啲有機會咧再帶大家行啦。行返過嚟 South Bank 先，前邊就係 Melbourne 最大嘅賭場 Crown 啦。呢個賭場真係幾大嘅，入邊除咗賭錢嘅地方之外咧，仲有好多餐廳同埋戲院嘅，當然仲有好多名牌喺入邊啦。South Bank 係黐住墨爾本市中心嘅。人口方面，29.5% 嘅人咧係喺澳洲出世嘅，中國大陸嘅人口係佔13.5%，而印度嘅人口咧係佔4.6% 嘅。語言方面，喺屋企講英文嘅係佔41.4%，普通話嘅佔15.4%，廣東話嘅係佔3.4% 嘅。呢度就係 South Bank 嘅河畔啦，左手邊就係 Yarra River。一路行嘅時候咧，都見到有人踩單車啊、玩滑板、跑步又或者散步嘅。呢度環境真係唔錯。坐喺度嘅話，仲有好多白鴿陪你曬太陽添。不過喺澳洲咧就唔好亂咁餵雀仔啦。因為有啲地區餵雀仔係犯法嘅，同埋喺澳洲就唔好亂咁捉啲雀仔啦，有機會犯法嘅，可能會罰款或者監禁嘅。對岸就係墨爾本市中心啦，成個河畔係有好幾條橋咧係連接住市中心嘅，有行人天橋啦，亦都有行車嘅橋。圖畫真係 Melbourne 嘅一大文化產業啊！同埋其實成個河畔咧都播緊音樂嘅，我開個現場聲音俾大家聽下啦。一路行落去，其實右手邊有好多餐廳。啱啱經過呢間餐廳門口咧，佢叫咗我埋去，話有免費南瓜湯派喎。我啱啱咧行過賭場外面一間餐廳啊，佢有免費嘅湯派咯，超好咯。咁呢間餐廳叫做 Rock Pool 啊。Melbourne 呢間分店咧我就冇試過，但係我試過 Sydney 嗰間分店咧，啲嘢食係幾好嘅。呢個拎返屋企試咗，個味道係 OK 嘅。呢個位叫做 Queensbridge Square， 有時會喺呢度舉辦一啲活動嘅，例如有啲食品嘅攤位。而家行緊呢條橋叫做 Sandridge Bridge， 佢係其中一條通往 Melbourne 市中心嘅行人天橋嚟嘅。呢條橋上面啲玻璃咧係寫咗一啲關於澳洲土著嘅資料嘅，亦都寫咗一啲其他國家嘅人移民嚟澳洲嘅資料。玻璃後面有一啲金屬嘅雕像，係一系列名為 The Travellers 嘅藝術品嚟嘅。咁我哋睇下 Fiji 呢個離澳洲比較近嘅國家啦。上邊有寫咗截至2001年為止有幾多 Fiji 嘅人係移民咗嚟澳洲啦，同埋佢哋用嘅係咩語言。望返過去 South Bank 就見到好多商業大廈啦，仲有一啲跨國公司嘅 office 咧都喺度嘅。前面呢間 The Meat and Wine Co 咧，曾經喺 Uber Eats 做過半價嘅，係好抵食。呢個區其實都算係幾多酒店嘅，咁前面就係朗豪酒店啦。酒店對住又有一條行人天橋可以行返過去墨爾本市中心。呢條橋直情係連住 Flinders Street 火車站嘅。呢個站係一個大站嚟嘅，基本上喺 Melbourne 市行走嘅所有火車線咧都會經過呢個站噶啦。再向前行呢，就見到個碼頭啦。呢個碼頭其實主要係俾觀光船上落嘅。如果想坐由 Yarra River 嘅船嘅話呢，就要喺度上船啦。曾幾何時呢，我都坐過呢個觀光船嘅。最大嘅感受就係呢條河啲水真係有啲黃咯。
呢段路間中都有啲雕塑啊、藝術品咁嘅。呢度仲有個 shopping centre 嘅。喺河畔行返上去就係 Melbourne 嘅藝術中心啦。再向前行就會見到呢座好特別嘅建築。其實呢一座咧都係 Melbourne 嘅藝術中心，入邊係劇院嚟嘅。呢個就係劇院嘅正門啦。喺呢個劇院嘅隔離咧就係維多利亞州嘅藝術館啦。呢個就係佢嘅正門啦，有一塊流水玻璃。對面係皇家植物公園，雖然唔係屬於呢個區，但係過條馬路就係啦。返嚟，我哋見到 Melbourne U 嘅其中一個 campus。行返入去少少咧，有另一個劇場，同埋另一個音樂表演嘅場地。行下見到 ABC News 都有一座 office 喺度。呢度有一間專讀美術嘅中學。傳統嘅中學就唔見有啦，不過有間小學，呢間 South Melbourne 小學都算係喺 South Bank 呢個區入邊嘅。呢間小學嘅斜對面呢，都有一個公園嘅。行返入呢個區嘅東南面呢，都算係旺中帶靜嘅，仲有草地同埋公園添。終於揾到一啲 house 俾大家睇啦。呢個區嘅 house 咧比較少嘅。我已經查咗澳洲兩個最大嘅房產網啦，就係 Real Estate 同埋 Domain。今年截至現時為止，呢個區得4宗 house 嘅買賣啫。可能因為數據太少，呢兩個網站咧都冇提供價格嘅中位數資料嘅。而 house 嘅租金中位數方面係大約每星期450蚊澳幣嘅。呢啲就係呢個區嘅公寓啦。呢個區公寓價格嘅中位數大約係575000澳幣，租金嘅中位數大約係每星期500蚊澳幣。行返入去個區嘅中間位置，呢度啲 apartment 喺 Melbourne 嚟講咧都算幾高噶啦。唔知係咪因為啲大廈比較高，我成日迎住條街好似冇咁光猛。呢一個係其中一個仲起緊嘅 apartment。上邊呢條 M1 公路咧係有橫跨呢個區嘅，如果住得近呢條公路嘅話，可能會有啲嘈。我後邊呢一座咧就係全 Melbourne 最高嘅大廈 Australia 108啦。Australia 108樓高317米，有100層。佢係一座住宅大廈嚟嘅，會提供大約1105個住宅單位，同時亦係現時南半球唯一一座有100層嘅大廈。順便介紹埋啦，隔籬仲有一座全 Melbourne 第2高嘅大廈，就係 Eureka Tower。佢都係一座住宅大廈，上邊有觀景台同埋餐廳嘅。行返出嚟啦，行下又見到一座好高嘅住宅大廈，前面呢一座都72層高嘅。生活方面，除咗餐廳之外呢，購買生活用品都有 supermarket 嘅，仲有藥店啦，同埋有賣酒部門嘅 supermarket 嘅，連油站同埋便利店都有。之後我就問咗一啲住喺呢個區嘅朋友，睇下佢哋覺得呢個區點啦。其實呢個區咧本身入邊係有幾多商業大廈嘅，咁同埋佢又好近墨爾本市中心，咁所以如果你喺附近返工嘅話咧係幾方便嘅。之後有個朋友覆咗我就話呢度山清水秀，不過冇乜嘢食。跟住我就喺度諗啦，呢度明明好多餐廳㗎喎，點解話冇嘢食呢？之後我就去查咗一下 Google Map 啦，發覺啲餐廳咧主要係喺個河嘅側邊嘅，反而喺個區嘅中間位置咧就唔算有太多餐廳，同埋喺河側邊嘅餐廳咧大部分個價格咧都唔算太平嘅。嗰度好多餐廳晚飯嚟講咧，可能都要大約60幾蚊至到100幾蚊澳幣一位不等嘅。當然啦，河側邊其實都仲有個 Southgate 嘅 shopping centre， 咁入邊咧係有 food court 嘅。不過嗰個 food court 咧平時大概係5點半到咧就閂門㗎啦。而運動方面咧係 OK 嘅，因為有啲公園啊，亦都有河邊可以跑步同埋踩單車咁樣嘅。咁我自己行到個區啦，我就覺得其實個河邊咧就當然係好舒服啦。但係個區嘅中間嘅位置咧，唔知係咪因為啲樓比較高啦，我就覺得有啲壓迫感嘅。去翻個區嘅大概東南面嘅部分啦，咁嗰邊咧就會比較多藝術嘢啦，同埋啲樓咧係冇咁高嘅，咁我都覺得嗰邊係幾舒服嘅。係啦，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拜拜。